Hello，各位 Hi Andy 嘅網友，今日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外景啊，馬來西亞我哋今次嚟到。咁而家呢，今日呢，嗱就我哋有個馬拉嘅觀眾嘅網友啊，叫阿 John 啊。Hello， 大家。Hello， 阿 John， 我先介紹下阿 John 先。阿 John 呢，就都嚟過香港揾過我哋，係啊，咁啊一齊食個飯啊，飲個酒啊，做咗朋友啦。咁今次過嚟馬拉呢，好多謝你啦，就第一晚呢，就已經帶我哋去食嘢。今日咧中午咧又食咗呢個印度菜，食到阿昌王舐嚟，咁啊嚟我哋順便就嚟你家訪一下啦。咁啊 John 你可以講下你嘅略略講下你嘅發燒嗰個興趣啊，或者經驗啊咁啦。咁發燒興趣就好細個就已經玩 Hi-Fi 啦，咁咪好投入啦之前。咁人比較大年紀咗啦，老咗少少就比較而家中意投入啲嘅音響啦。睇到阿 Mark 哥嘅食路玩家，食路玩家嘅嗰個 tube 啊，嗰個 vacuum tube 啊。哦，膽啊！我哋叫vacuum tube 啊喺大馬。咁就買咗部機啦，就之前都係玩過 vacuum tube 嘅，然後就升級咗去另外一部大啲嘅vacuum tube 啦，大啲嘅膽機啦。咁就我都有去過香港揾阿 Mark 哥嘅鋪頭買下膽咁啦。咁就翻嚟好滿意啦，非常之滿意啦。多謝介紹個膽。咁咧好啦，咁啱咧就阿 John 咧招呼我哋聽過，咁佢就係幾得意嘅喺個睡房度。咁嗱，大馬生活咧就比香港咧就慢啲 ，relax 啲。聽嘢咧，阿 John 咧都中意有張床咧就坐喺張床度聽嘢。咁呢個 feel 頭先我都覺得好特別。咁啱啱開始咧，我哋聽嘅時候咧，就阿 John 咧就個窗簾咧，即係一般咧就會係拉咗佢啦，或者點啦。咁就打開咗嘅，打開咗一個都幾大嘅範圍啦。咁阿 John 就覺得如果拉咗咧，就個聲會暗啲嘛。咁我就試下拉翻埋啲，咁去微調，聽下大家交流啦。咁但係咧聽嘅時候咧，我感覺上咧有可能咧，係嗰個電箱咧，可能係會唔啱嘅。咁我哋就盡量就交流，咁我覺得今次咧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經驗嘅交流，係一個分享因為咧其實咧講電箱咧，其實先前我哋都講過，咁就其實可能你某一個排插、某一條線，或者你某一部機入邊佢入邊嗰個火牛個上位個 output 嗰度次級錯咗，都會令到你個反咗電箱啦。咁個反電箱咧，其實呢個聲音咧就會我剛才判斷咧就係有可能啦，因為聽到咧佢嗰個高低伸展咧就未係好開揚嘅，同埋就嗰個聚焦力咧就爭啲。咁頭先我哋都一齊聽過啦，又叫阿昌王一齊去感覺一下。咁咧我就因為最好就有個兩腳插咧，我哋可以或尤其是美式咧，可以將個上位咧一調咧就得㗎啦。我哋是喺個音源嗰度試已經得㗎啦。因為你錯一步咧，等於成個系統都錯。咁可能你譬如話你房你個燈，你攞個電有啲兩腳插嘅。你嗰個上位唔啱咧，當然你會感覺同我個音響器材冇牽連嘅，冇信號線駁住噶嘛，冇線拖住手噶嘛。但其實咧喺我自己嘅經驗嚟講咧，就都會有一個錯相都係會影響個聲音。咁影響乜嘢咧？你嗰個音場咧就唔會高過個喇叭啦。具體啲簡單啲講咧，可能你初去捉佢咧，就係嗰個你當個嘴型啦，個人啦。一定矮過個喇叭添嘅，高頻咧有啲超高頻咧 cut off 咗嘅。頭先我哋聽啲吉他即係我判斷初步就係咁樣。低頻咧就混濁少少。咁我覺得就未必係你嗰個setting 或者個喇叭擺位嘅問題嚟嘅。咁我可能都會估錯嘅，或者判斷錯嘅。咁即管咧我哋冇兩腳插，我哋試下咧就將個入邊某一即係我哋音源嘅電線咧，喺嗰個插頭嗰度咧就將佢嗰個上位咧就調試下，好嘛？一陣再分享俾大家。好。OK， 大家就將呢兩個試下，將個電線調咗佢試一試咯，因為你冇 adapter。
嗱，而家佢可以去升到上去啦，係喎，唔會話咁樣咯，咁噶嘛嚇，因為以前我中過招嘛，我衰過所以我知嘛，所以呢啲亦唔係一個醜事嚟嘅，即係玩 HiFi 咧個過程，我一定我錯過我嘢，我先至經歷過失敗，先至知道原來啱係點樣，咁我有呢個經驗，咁我就可以分享到嚇。嗱，主人家自己瞓翻喺度聽翻。哦，係啊，阿莊。爭好遠啊，莊。係啊，係先未教嗰陣時就好似嗰個台嗰度，係啊，而家就高翻差唔多1-2尺咁樣啊。同埋而家主要係嗰個頻段咧，佢係完整翻嘛，有啲係唔完整嘅。等於你彈琴你知啦，或者個吉他你一聽我一講翻，你知暗咗噶嘛。係啊 cut off 咗㗎，冇咗個高頻，冇咗個超高嘅，低同埋濃。而家好有空氣感啊。Exactly， 所以你以後唔使開到咁大嘅。首先開到咁大咧，呢個反射一定大。咁所以有時咧音響有嘢就係可能一個錯將另一個錯冚落去。咁錯從錯唔會負得正嘅喎。係某啲嘢你覺得好似就翻佢，但係唔啱嘅。而家咧嗱，你嗰個聚焦味係再好靚嘅，未夠嘅，即係你未話啲成晒型啊咁樣嘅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就係個擺位嘅，擺位嘅。咁但係你可以慢慢再試嘅，因為而家你基本呢個都唔錯嘅。你可能你個低頻再想乾淨啲咧，將個喇叭咧前翻少少。可能 whatever 啦，你監唔監我幫你喐佢？少少啊。嗱，因為你有個地氈，唔好喐咁多住。試下嗱，大約係1個 cm 度啦。嗱，呢度以後唔使拉咁多，少少可以嘅，少少等佢中間都好嘅，少少嚇，中間唔使太吸嘅。因為頭先我咁樣聽咧，就係聽下你有冇唔啱啊！即係一邊出咗或者點呢邊聽咧，頭先呢度仲暗咗少少，咁我拋翻少少出嚟，啲咁多，咁你 balance 翻佢啊。個聲而家。咁而家咧再好少少嘅可以，我個判斷就唔需要拉開，唔需要拉開啦。你想再好啲咧，你試下咧，譬如呢個位啊，第一反射點呢度啲係空光牆啦，咁你可能嗱有多塊呢啲嘢啊，咁呢塊可以降翻佢落嚟，擺翻呢個位咯，即係主要係個高音位啊。到呢度啦。係啦，呢個攞翻落嚟啲。咁嗰度加快，咁你又會好好多啦。咁啊，中間譬如呢啲你可以幫呢個窗啊唔好搞啦，好難搞嘅。咁你而家我覺得就合理啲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搞掂啦，又完成咗一樣使命啊！多謝麥哥，唔好客氣，真係，即係我都今次嚟咧，你好熱情招待我哋咧，我都好開心。咁嚟到咧出外係靠朋友。最緊要你中意整完之後個聲。哇！嗰個聲就我講一下啦，就直情係open 咗啊，開朗咗啊！嗰個sound stage 咧就開晒，高音有嗰種高音，好靚啊！總言之，乜哥一教嗰個線條啊，嗰個上位啊，嗰個上位啊，就好靚咗，直頭好似唔同樣啊，個聲啊，先就好窄啊，個聲好低啊，佢上唔到啊。一電反電上咧，佢留喺機殼嗰個漏電咧積聚咧就多咗嘅。咁嗰啲咧，或者我哋有機會再詳細去講，因為其實玩音響咧都係一個過程啦。剛才都講過啦，因為我以前我錯過呢樣嘢。即係我亦都係對於好多嘢你係學唔完，或者都係有個經驗嘅累積啦。咁同埋去
如果有我自己有而家有個某啲經驗咧，我就會你可以即係判斷到邊個問題咯，因為你好難去搞太多嘢喐㗎，嗰度唔關事，嗰度唔關事咧，你個人好困擾嘅，你會好灰心，即係你會好難去判斷啦，越嚟越複雜啦。咁當然呢個都係要過程。咁譬如呢段片咧，我覺得都幾開心可以分享俾大家。即係當然可能有啲覺得喂故弄玄虛或者誇張，我相信都有人會咁諗嘅。但係咧我自己咧有個感覺咧，有啲嘢咧就一定要去一個正確嘅或者我認為正確啦，起碼係一個分享咯。咁你又獎杯酒俾我啦，咁我飲完又可以開聲。我睇到Mark哥喺香港成日做演呢個節目咧，肯定有人俾紅酒威士忌咁，馬來西亞點會錯過呢杯嘢咧？杯